澳門雞翼包，哇，煎得好香啊，唔帶骨㗎。我即係話你哋澳門其實由30幾年前就呢種瓦煲嚟煮咖啡㗎啦。老實講一句啦，今日專登嚟到澳門官也街呢邊食一間據說非常之好食嘅雞翼包。阿芬條女推薦，我同你講，如果啲嘢唔好食，你真係死女。呢一間店嘅話咧，佢唔係喺嗰啲遊客區嘅。我哋係要行到入嚟呢條巷裏邊，跟住一直走。到啦，花仔嗰度啦。我哋而家揾嘅呢一間店仔就喺度啦，跟住佢係喺正人哋個祠堂隔離嘅。好多人喎，係要排隊。我同你講，我上網睇過啦，呢一間嘢咧專門係做去骨雞翼包。我真係歡迎光臨，一個喺。其實我好想問咧，你呢個雞翼包咧，同其他澳門嘅雞翼包有咩唔同㗎？澳門好少人賣雞翼包，一般就賣芝麻包。係你哋首創㗎嘛？係，其他鋪頭好少賣。想問呢一個雞翼嘅話，佢嘅做法上邊有咩唔同㗎？都係用翻幾十年嘅配方，都就做咁樣做。即係其實隻雞翼係醃過嘅，但係 XO 醬係後邊淋上去定係點樣？全部都係老細自己整嗰啲佢嚟做。咁到底係老大邊個啫？我喺嗰邊啫嘛，應該賣。死啊！哇！想問用呢一種煲嚟煮咖啡係10幾年前就係咁樣煮㗎嘛？唔係10幾年前，30幾年前。30幾年前就攞呢啲煲嚟煮咖啡？會好啲嘅打煲咖啡，可唔可以試下？哦，真係俾我搬嗰個嚟。先生唔好意思，我想問下咧，澳門人喺30幾年前就中意用呢一種煲嚟整咖啡嘅。係好飲啲嘅，香啲嘅，同埋你機出咖啡嘅口感係完全係兩回事嘅。咁我要一個 XO 醬雞翼包，即係芝士辣魚嗰個，要一杯奶茶，咁再整杯咖啡俾我。老實講一句啊，你真係可能啲有澳門同埋香港先至有呢啲老一輩嘅人堅持做呢啲奶茶咖啡咯。叔叔幾多歲啊？今年70 70歲，堅持到而家。你望下你啊，做咗半年咋，你就話堅持唔到啦，又俾人網暴喎。你望下人哋奶茶幾濃。喂，呢個 JB Good， 奶味夠濃，茶味非常濃郁。好多做奶茶嘅咧，佢就係會將個茶底整到好澀，你就會以為啊呢個奶茶唔錯啊，茶味好濃啊，正！佢係一個真係屬於佢哋自己嘅茶底咯。你試下，有人同我杯啊？唔分咩？冇玩啦，喂，以前打仗啊，一塊樹皮2粉分啊，係咪夠滑？好絲滑，而且好香，還是最經典的味道。咖啡，試下先。老實講有啲酸，即係咪因為佢用嗰個煲咧去煮出嚟嘅咧，真係特別有一種中藥嘅感覺。我都感覺。呢杯咖啡我有少少唔係好識欣賞，但係佢不失係一杯非常之濃嘅咖啡啊！佢哋呢個鋪頭就係咁嘅，出邊咧就係咁樣樣，跟住呢度係小作坊咁樣樣。哦，你講呢小作坊先有味道啊！整到咁靚做乜鬼啊？即係你唔好見到佢哋啲機仔又細啊，跟住個爐仔又細咁樣。你就覺得係咪會唔會唔好食？你講咁樣先好食啊！你諗下佢哋每一個客1對1咁樣整俾你喎。呢個就係阿芬條女推薦嘅澳門雞翼包。呢個包皮咧係介乎於歐包同埋餐包中間，有少少煙煙韌韌，但又夠軟，跟住裏邊好香。個雞翼超嫩，XO 醬好足料，跟住隻雞翼夠入味，冇骨食起身好爽。你睇，不男不女都唔使手套嘅，你係咪真係要我當住咁多人面啊？我喺條街度咁樣鬧你啊！好多人話你笑。我唔理幾多人，大家望一望嘅，25歲仔食個包都戴手套。你話你啦，你話你點做男人啊？黐線！你唔好理我係咪黐線，大家各位街坊評評你啦，活，快啲，活！點啊隻包？呢個係先煎後炸嘅話，佢雞翼水嫩嘅感覺啊，個雞翼好香好香，真係㗎。唔會咁乾心。嗱，各位媽咪們，呢一個咧就係老細重點推薦，佢話每一個小朋友食過都好中意嘅呢個脆脆奶油豬扒，裏邊就有啲脆脆煉奶，加咗啲黃油。又啱你啊！呢個包你可以唔喺度食，但我建議你一定要學一學點樣整，非常好食，非常好食，非常好食。呢個小朋友絕對愛爆炸，我同你講。呢個就係芝士辣魚雞翼味㗎嚇，佢哋呢個辣魚醬係用茄汁、洋葱、番茄炒出嚟。酸瓜加番茄，砰！跟住佢一加咗吞拿魚之後，砰！跟住就會變成咗好似肉鬆咁嘅口感，我很愛這個味道。哦。今日最後消費129蚊，抵唔抵亦都係見仁見智啦。因為我唔可以帶住廣州人嘅嗰種消費，跟住去話人哋澳門消費係點款啦。佢哋嘅奶茶定佢嘅雞翼包其實係好認真嘅。最緊要就真係覺得今日同阿芬呢種交流啊，好開心啊！如果仲有人行過嚟，我可以再講一次，食豬扒包、雞翼包、戴手套嘅，你話係咪男人嚟㗎？25歲人㗎啦，呢個已經係。